It's just going to get weirder and weirder and weirder, and finally it's going to be so weird that people are going to have to talk about how weird it is. I look for the invention of artificial life, the cloning of human beings. 最近 DISCO R1模型嘅發布震驚世界，我亦都向 DISCO 提出一直困擾我嘅問題。我問佢：如果從世界語言體系嘅角度嚟睇，粵語係唔係可以被定義為一種獨立嘅語言？佢俾我嘅結論係，語言學家一般以相互嘅理解性 （literal intelligibility） 作為區分語言同埋方言嘅核心標準。如果兩種語言嘅變體無法互通，則可以被定義為一種獨立嘅語言。佢認為粵語同埋普通話響語音、詞彙、語法等方面差異明顯。如果強調語言結構性差異，粵語可以被定義為一種獨立嘅語言。不過佢亦都提出，基於民族政治框架，粵語被定義為方言，亦就係講從粵語語言結構本身，佢係一種獨立嘅語言，係官方基於政治框架將佢定義為方言。馬自力挖到啱斬完雞，而家攞嚟切生果，好核突㗎。張東我攞水沖過㗎，你食就食，唔食就鳩就，唔好阿支阿佐㗎。馬自力生嗰啲唔好同啲隔夜餸擺埋喺卡度啊嘛，有陣除啊，點多鳩魚冚唪唥有膠袋冚住㗎嘛。你咁叻，你嚟煮啦。又唔做嘢喺度嘰嘰格格，孖子啊嗰啲底橫同啲衫啊唔好撈埋一齊洗啊嘛，有菌㗎，落洗衣液㗎嘛，咩菌都齊洗㗎啦，邊有咁知整嘅啫？你唔出去搞搞震啊，咩菌都冇。孖子你抹台又係嗰塊布，你抹啲碗碟又係嗰塊布，食落肚㗎。塊布我啱啱先洗完咋，你自己嗰條毛巾啊10年都未洗過一次啊，又咪咁抹落塊面度。奶啊，阿 B 啲奶樽唔好同埋啲碗碟一齊消毒啦，佢要用專用嘅奶樽消毒櫃㗎。哦。我屋企個長頭髮幾厲害啊！琴晚攞個奶樽嚟同我講啊，鬧到我七彩咁啊！佢爭在未講出口，拋我扯嘅啫。全新風格嘅單身一族，購置全新特快電腦，為你選擇新朋友，而且仲免費聽翻留言回播添。想透過電話嚟認識多啲單身一族嘅朋友，即刻打173-123-456，成為單身一族嘅會員啦！